里嘅有機農場所種植出嚟嘅。咁咧佢唔係話喺條街嗰度買啲好紅嗰啲，以為好紅嗰啲就維他命 C 最高啊，原來唔係㗎，係好青嘅時候、生嘅時候摘出嚟嘅，所以佢係酸嘅。咁樣點解要喺最生嘅時候摘咧？最生嘅時候佢個維他命 C 係最高嘅。所以嘅安利佢採集嘅櫻桃係要有時間去採集咯。咁咧其實佢呢個維他命 C 咧就好好嘅。英國人試一啲喺個口度，試一啲喺個口度啦。嗰個喉嚨咧唔乾唔舒服，行啲落去，咁咧個喉嚨係會好舒服嘅。就唔會話咁樣咳㗎。我自己都試過。因為我聽人哋講得多，試過得多，我自己都試，原來就真係有咁嘅效果咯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我就將呢個碘就模擬喺出邊嘅污染環境。咁咧我哋一個咧就放我哋呢個針櫻桃，一個咧就係放坊間買嘅維他命 C。同埋醫生有時有感冒咧，有醫生都好叻㗎，都會開維他命 C 俾你㗎。我哋就睇咗落去之後就嘗試去喐下佢。呢個維他命 C 嗰個功效咧就好快脆嘅。開始淺色又開始白埋。但係我哋都冇話咬開佢話，冇話浸好耐一陣間啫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我哋就呢個試下先就，佢都唔淺色㗎，一啲都唔淺色。冇嗰個抗氧功能咧，係冇呢個咁快速啦。係好慢咯。到依家咁耐，佢都係還原到嗰個抗氧功能。可以講係冇抗氧功能嘅功效咯。但係我呢個就快好多啦。我分享咁多。